咁多位 gym 撚可唔可以應承我，好好善待自己個胃，唔好再食白霎啊！每次見到你哋個飯盒都係白賴晒嘅雞胸，我就知道我呢一世都一定做唔到 gym 撚。如果你都想為你嘅飯盒增添翻一啲色彩嘅話，請去買個貝貝南瓜，切開一嚿嚿，將啲皮向下擺入個煲度，加啲味淋同白高湯。呢支嘢我係 Taste 買嘅，平時攞嚟做烏冬湯底都得。再加少少醬油同埋水，啲水浸到南瓜3/4高度就 OK 啦。跟住我哋可以加個落蓋俾佢啦。12蚊店可以買到呢啲可以調節式不鏽鋼嘅落蓋，咁啊根據你嘅煲嘅大細去調節翻啦。咁如果你話唔想專登買多嚿嘢喺屋企嘅話呢，都可以揾張牛油紙剪翻你個煲嘅大細。咁記住中間開個窿俾啲蒸汽排走，咁張紙就唔會拱起啦。加咗呢個落蓋就可以令到每一嚿南瓜嘅頂部都吸收到啲汁。擺落去之後開大火，滾起之後轉中火，煮多10分鐘，煮到佢啲汁水收得七七八八就 OK 啦。除咗南瓜之外，其他蓮藕啊嗰啲都可以用呢個方式煮嘅。希望幫到咁多位 gym 撚啦，拜拜。